天文台已經喺朝早10點40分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教育局宣布，幼稚園、肢體傷殘兒童學校同智障兒童學校今日停課。強烈熱帶風暴譚美集結喺香港以南大約570公里，預料向西移動，時速大約18公里，橫過南海中北部，並且移向海南島以南海域。過去幾個鐘，譚美繼續穩定向偏西方向移動，喺香港以南大約500幾公里掠過，並且稍為增強。其外圍雨帶正係影響廣東沿岸。喺譚美同東北季候風嘅共同影響下，相關嘅強風區會逐漸影響珠江口一帶。預料本港今日風勢將會逐漸增強。而隨住今日稍後轉吹偏東風，原先就屏蔽嘅地區可能會變得當風。隨住譚美遠離同減弱，本港聽朝早風力會逐漸減弱。